本片內容比較長，而且氣氛放鬆，具有助眠作用，敬請留意。繼上年嘅班夫之旅，雪雪就響呢個6月中去咗加拿大嘅 Nova Scotia 新斯科西亞省嗰度旅行啊！咁旅行過後，梗係要拍片同大家報告啦。貴人出門就招風雨，咁窮撚出門就梗係會 BBQ 啦。去機場嘅路上呢，就已經有部車喺路上面自燃啦。咁放心，司機最後係冇去全火嘅。響過去嘅10年呢，我都停留響加拿大嘅內陸地區，所以今次嘅旅程對我嚟講呢，最緊要就係想重新感受海風嘅吹拂，仲有就係想知道嗰邊啲海鮮係咪真係新鮮啲。我哋響多倫多出發，飛咗唔夠2粒鐘就到達咗我哋嘅第一站 Halifax， 跟住就去租車公司嗰度攞車啦。去到先知我哋響網上預定咗要租嘅 Volt 居然冇晒喎。咁於是租車公司呢，就俾我哋用租一部 Volt 嘅價錢租咗一部全新落地嘅 Q3 俾我哋。呢個 deal 係有賺，因為等於半價租一部 Q3，又坐得舒服咗。不過有錢就貴咗好多啦。離開機場之後，我哋就上 highway 去 Halifax。第一個目標就係響 Halifax 嘅海旁行下，同埋食餐飯啦。Halifax 係 Nova Scotia 嘅省首府啦，佢係大西洋省份嘅經濟核心，亦都係加拿大重要嘅港口城市，同埋歷史悠久嘅海軍重鎮啊！一落車我就第一時間行去海旁，海水嘅氣味迎面撲過嚟。同 Ontario 嗰種帶有腥味嘅湖水完全唔一樣。呢個時候我先發現，我真係早就唔記得咗香港嘅海風係咩味道啊！真係好希望有一日可以買得起機票返一次香港。我哋落車嘅地方呢，原來係海旁最冷清嘅地方，於是呢，我哋就沿住海旁上面嘅木板路去揾一間可以俾我哋食 lunch 嘅餐廳。最後我哋就揀咗呢間叫做 Salties 嘅餐廳。我自己就order咗個海鮮拼盤同埋一碗周打海鮮湯，老婆就嗌咗個海鮮意粉啊。咁呢度啲食物烹調手法其實就唔係好特別，講真，蒸煮龍蝦我自己都識整啦，但係就食得出食材啊真係比多倫多新鮮太多啦。個蒸煮龍蝦好鮮甜，然後原來炸比目魚扒係可以有魚味嘅，周打海鮮湯亦都係味道濃郁，有蝦有魚有帶子啊。原來周打唔一定係蜆湯噶。呢餐飯呢，就令我對 Nova Scotia 嘅食物留低咗深刻嘅印象啊！不過同後尾我食嘅嘢比，呢餐味道原來已經算普通啦。咁食完飯呢，我哋就繼續探索呢一個海旁冇咁熱鬧嗰一 part。咁由於當時我已經30幾個鐘冇瞓過覺啦，所以我哋就去我哋訂嘅 Airbnb check in 同埋休息一下。點知呢樣先係噩夢嘅開始。嗰間咁嘅撲街 Airbnb 呢，睇到門柄呢，就已經覺得唔對路啊！入到間房，原來係一個蚊型嘅板間房。咁啱窮撚出門就 BBQ 啊嘛 ！Halifax 嗰2日係有熱浪來襲，間房入邊呢係足足成35度，但係我發現間房竟然係冇冷氣啊！我嘗試聯絡屋主啦，但係冇收到回覆，又停留咗喺嗰邊研究咗大約1粒鐘，結果就直接 BBQ 到生熱痱啊！最後呢，我就只可以即刻走啦，就訂咗附近嘅 Best Western 去過夜嘅，浪費時間之餘，仲搞到我成個旅程入邊都俾熱痱困擾。到我哋搞掂晒呢啲嘢，就已經係夜晚7點啦，可以做嘅嘢唔多，所以我哋就去咗 Halifax 海旁比較熱鬧嗰一邊行下。
響夜晚嘅海旁行一行，就令我覺得 Halifax 係一個好有活力嘅城市。呢邊嘅人相比起多倫多更加熱情奔放，亦都可能係因為天口慶啊，呢邊啲女呢都着得比較少嘅，身材都保持得更加好，可能係因為多啲機會 show off 啦，所以我都及女及得好開心啊！行下行下，天色漸沉，我哋都開始餓啦。但夜晚9點，大部分嘅餐廳都閂晒門，又唔想去酒吧喎。最後我哋就去咗 Five 佬啊！響結束第一日行程之前，我就想去一個可以睇清楚成個城市嘅地方。係啊，我就係嗰啲中意企喺高處嘅人啦。於是我哋就嚟到 Halifax 嘅著名景點堡壘山。咁夜媽媽當然乜柒都睇唔到啦，不過放心，過2日之後我哋會再嚟噶。第2日嘅朝早我就好慶幸啊，我哋最後決定訂咗酒店，考慮到酒店有免費早餐啦，咁其實都唔係真係貴過 Airbnb 好多啫，仲要高床軟枕，冷氣又嘭嘭聲，真係俾錢俾得鋸啊！呢日呢，我哋會離開 Halifax 嘅市區，去睇下 Nova Scotia 最出名嘅景點 Peggy's Cove， 沿途亦都有好多好靚嘅風景。Peggy's Cove 係距離 Halifax 40分鐘車程嘅漁村，由於當地擁有優美嘅海岸同埋濃厚嘅漁村風情，令到無數攝影師同埋藝術家聞風而至啊！漸漸咁，當地嘅主要事業就由農業改成咗旅遊業，即使係咁，當地依然有真正嘅漁民捕捉龍蝦呢啲咁嘅海鮮。咁當然要記得買手信俾主子啦。我哋向住當地嘅打卡勝地前進，就嚟到咗海岸邊。嚟到呢度就已經可以睇到我哋嘅目標，呢座1915年落成嘅燈塔 Nova Scotia 嘅地標 Peggy's Point Lighthouse。呢座燈塔除咗係 Nova Scotia 嘅代表，亦都係加拿大東岸嘅標誌性建築啊！諗起海洋省份就會諗起 Peggy's Point Lighthouse 同埋龍蝦。咁一隻手係拍唔響嘅。呢個燈塔會咁出名，除咗係因為有座燈塔，都仲要歸功於燈塔面朝嘅壯麗大西洋。燈塔底下形態獨特嘅花崗岩，仲有當地本土傳說入邊一個叫 Peggy 嘅女仔，造就咗一幅有故事嘅美景。咁睇完燈塔就梗係要食當地最出名嘅龍蝦啦。咁呢邊就有間好有名氣嘅鋪頭叫 Tom's Lobster Shed， 佢哋係賣龍蝦包嘅。點知我哋居然撞上 Benz 公司旅行包場喎，佢哋竟然可惡嘅 Mercedes， 我買唔起你就算啦，連龍蝦包都唔俾我食。於是呢，我哋就去咗附近另外一間餐廳先，響一間叫 Sou'wester Gift and Restaurant 嘅地方食嘢醫肚。計劃一陣間要食龍蝦包嘅我哋，就打算喺度食得簡單啲啦。叫咗3隻生蠔做前菜，然後我就嗌咗 fish and chips， 老婆就嗌咗一個炸比目魚漢堡啦，仲嗌咗當地嘅啤酒。嗰面做乜凍咗咁大碌鳩喺度嘅？哦，原來係個漁夫雕像。跟住我就同店員八卦咗一下附近有咩景點啦，先知道附近有個好出名嘅小鎮叫 Lunenburg。我 Google 咗下，原來 Lunenburg 係俾聯合國教育科學文化組列咗為文化遺產。嗰度仲有一艘好靚嘅帆船 Blue Nose 2，又推薦咗我哋去一個白沙海灘。
食飽飯之後，我都終於如願以償買到龍蝦包啦。不過當時呢就比較飽，我就計劃先出發去 Lunenburg 先，再揾個地方嗒咗佢。響 Peggy's Cave 一路係咁吹海風嘅我哋，係冇注意到氣溫嘅變化。我哋唔記得咗呢個地區正在受到熱浪嘅侵襲，令到當日嘅 Lunenburg 真係熱到夢之音樂街啊！我都有啲擔心我個龍蝦包會變壞，但一場嚟到，我都係想揾下 Google 上面嗰啲湖畔小屋美景，仲有嗰首叫 Blue Nose 2嘅帆船。咁啱我哋仲撞到有人喺度拍電視劇添。唔知係咪天好慶影響心情啦？我其實就冇覺得呢個小鎮好特別，總之就係一個好舊嘅 town 仔。老實講有啲失望嘅。咁令我更加無奈嘅係，嗰班喺度拍劇嘅友仔，居然喺度用 Blue Nose 2嚟取景，將成艘船封起咗佢。咁其實當日呢，我應該買翻張649嘅，我千里迢迢過去都可以睇唔到條船。我問咗下現場保安啦，佢哋話拍緊 Amazon Prime Video 嘅劇集，咁我查咗下啦，咁大概係 We Were Liars 或者係 Sullivan's Crossing， 咁最後嗰個保安就好風趣咁同我講：你而家睇唔到條船唔緊要，你訂 Prime Video 下年咪有得睇咯，哈哈，哈哈哈。了解完呢單嘢之後呢，我個支級箱入邊都冇晒凍飲啦，於是呢，就買咗個雪糕消消暑。我哋食完雪糕之後，亦都決定就地正發我哋嘅龍蝦包。哪怕身處喺酷熱嘅天氣之中，呢個龍蝦包都係我食過最好食㗎。龍蝦肉新鮮，而且結實彈牙。不枉我帶住呢個龍蝦包行咗咁遠路。吔完個包，我哋就翻上車，吹住冷氣遊覽呢個小鎮啊！因為真係頂唔順咁樣嘅天氣啊，GoPro都有嚿電池過熱發脹收皮啊！最後發現呢個小鎮最佳拍攝位置其實係對面岸啊！咁如果有適合嘅相機同埋鏡頭，影起上嚟應該會更加好睇。離開個小鎮已經4點半啦，已經唔夠時間去附近嘅國家公園，所以我哋就臨時改成前往之前得知嘅白沙海灘。響呢段路程上面呢，我第一次嘗試咗揸車坐渡輪過河嘅，對我嚟講好有新鮮感，但係對於當地居民嚟講就係佢哋嘅日常。響路上我哋都出於好奇啊，去咗半月沙灘 Crescent Beach。咁一去到沙灘呢，咁啱係其他人準備走嗰陣時，當地一個阿伯就話我知，今日個沙灘就嚟冇啦。原來半月沙灘會響漲潮嗰陣時俾水完全淹沒，好多人都係退潮嗰陣時直接將部車揸上沙灘嘅，係咪好有賣車廣告嘅感覺呢？半月沙灘有優美嘅弧形啦，而且水清沙幼，所以我就有咗今日第一個早知啊！早知唔去 Lunenburg， 過嚟呢邊玩水啦。咁如果有下次，我一定會返嚟呢度揸部車落沙灘，同小朋友一齊享受夏日。然後再過多1粒鐘車程，我哋就嚟到店員推薦嘅白沙海灘 Carter Beach。咁嚟到嗰陣時呢，已經差唔多係夜晚7點啦，太陽開始落山。呢個沙灘係有啲遠，不過沙真係白色嘅。呢面嘅海水都比半月海灘更加清啊！冰涼嘅海水沖落我隻腳嗰陣時，真係透心涼，就好似熱浪本身唔存在咁樣。我哋兩個就喺呢個沙灘上面慢慢散步啦。Day 3終於要退房啦，
我係有啲唔捨得呢間咁舒服嘅酒店。呢一間酒店呢，仲有間街機房，我就用佢哋送嘅 token 打幾鋪機啦。唯一有自信嗰部機居然壞咗，咁我只好玩一啲冇乜自信嘅 game 啦。今日呢，我哋就離開 Halifax 前往另外一個城市 Moncton 啊。離開之前，我就會想去 Halifax 市內嘅重要景點，坐落於堡壘山上面嘅 Halifax 城堡啊，係響17世紀開始修建嘅一個星形堡壘。由於 Halifax 嘅港口同埋佢嘅皇家海軍造船廠對於加拿大嚟講呢係有重大嘅戰略意義啊，所以呢，以 Halifax 城堡為中心嘅防禦系統就好緊要啦。不過呢座城堡呢，就從來都冇受過任何攻擊嘅。喺呢座城堡入邊呢，我就可以想象到當年嘅軍營生活係點樣嘅。城堡呢，亦都係市內地勢最高嘅地方，我哋都可以喺度環顧成個 Halifax。戰爭時期嘅制高點，響和平嗰陣時就成為咗觀景台。咁作為一個中意槍槍炮炮同埋戰爭歷史嘅男仔啦，呢個地方實在令我樂而忘返。我哋都行咗成2個鐘嘅。今日嘅 lunch 呢，我本身想試下 Halifax 中餐水平去到邊度嘅，我就是但揾咗一間可以飲茶噶啦。點知呢邊嘅中餐館竟然要禮拜日早市先有得飲茶喎。於是呢，我就焗食咗一餐鬼佬唐餐啦。老實講，食物都幾一般下嘅，唯獨係呢個自稱椒鹽三鮮入邊嘅帶子比較好食。果然材料新鮮啫，鳩煮都好食啊！然後我哋就踏上咗呢場旅程最失敗嘅一個行程 Moncton 之旅啊！今次旅行其實係嚴重缺乏計劃嘅，因為自買機票開始呢，我嘅工作係冇停過，所以淨係是但決定咗去咩城市呢，我哋就行噶啦。行程管理極差 ，Moncton 距離 Halifax 足足有5粒鐘嘅車程，去到目的地嗰陣時已經係晏晝4點鐘。聽日又要趕喺朝頭早就離開 Moncton， 所以嚟唔切去附近最出名嘅 Fandy 國家公園，冇辦法見識到全世界最大嘅直叉。咁由於冇乜地方好去啦，我哋就自己響 Airbnb 嗰度煮咗個海鮮餐啦。咁我哋呢餐飯呢係冇乜擺盤噶啦，而且由於乜工具都冇呢，呢個可能係 YouTube 界最令人不安嘅龍蝦捕食片段。我都要講下嘅就係龍蝦不愧係呢邊嘅吉祥物同埋重要產業，咁鮮味嘅龍蝦唔放任何調味就係最高嘅享受。我成世仔都未見過有人咁樣撐龍蝦鉗。仲有啲戇鳩片段啊，大家睇完唔好周圍揚下，太戇鳩啦！食飽冇嘢搞，我哋就去咗 Moncton 嘅市區行下。咁呢邊明明係有樞紐之城嘅美譽嘅，但就真係冇乜特別啦。不過我就注意到人流好似都向住同一個方向行，順住人流行嘅我哋呢，就發現咗呢度喺度搞緊 Rib Fest。Rib Fest 咧係會喺北美巡迴舉辦嘅美食節啦。呢度嗰幾間賣 ribs 嘅鋪頭呢，會一路喺唔同嘅城市係咁賣自己啲 ribs 啦，同埋自家啲 barbecue sauce 嘅。咁仲會有樂團現場演唱添。咁我喺多倫多都有去過嘅。佢哋仲會互相競爭啊，爭下啲獎咁樣。咁既然佢哋賣得豬排骨嘅，爭嘅梗係都係豬肉獎啦。即係太公分豬肉，人人有份啊！咁我哋都買咗啲嘢食啦，然後去聽下樂隊嘅演唱。Moncton 之旅我覺得係失敗嘅，因為過嚟 Moncton 令到我哋用多咗10個鐘頭去揸車，又冇睇到呢邊嘅著名景點。但係喺呢度我就感受到早就離我而去嘅平凡日子啊！如果唔係去咗旅行，我大概仲係日復日、晝夜不分咁用生命去同呢個唔合理嘅世界戰鬥，仲要越嚟越睇唔到點樣可以贏。
理想嘅另一邊廂呢，就係為生活上嘅柴米油鹽煩惱啦。響呢度我就睇到生命可以有幾簡單，就係大家做一份可以謀生嘅工作，收工就忘卻一切，只係為咗及時行樂。呢啲先係真正嘅平民生活啊！第4日啦，我哋就離開 Moncton， 前往我哋呢次旅行嘅真正目標 Cape Breton Island 布雷頓角島啊！呢個島係 Nova Scotia 最東北嘅一個大島，有獨特嘅文化同埋歷史。不過我哋就冇去了解佢嗰啲部分啦，因為我哋就純粹想過去睇風景咁解嘅啫。我哋嘅目標有2個，分別係沿海公路 Coby Trail， 仲有位於 Cape Breton 國家公園裏邊嘅行山徑 Skyline Trail。咁嗰日我哋就打算去到嗰邊嘅酒店先再講啦，因為 Moncton 之旅呢太兜路啦，我哋去酒店就已經用咗7個鐘頭嘅車程。咁當然都係因為我哋喺路上呢一路係咁停車睇下附近唔同嘅風景啦。順帶一提啊，當日其實係陰天嘅，但係部相機居然影到有藍天，所以話網絡上嘅嘢都真係信唔過啊！我哋仲喺路上揾到一個網上稱為隱世瀑布嘅地方，嗰個瀑布啊，連入口都好難揾啊！要落去個瀑布就要靠行山發燒友為大家留低嘅繩索爬落去，值唔值得咁樣落去呢？就真係見仁見智啦。我哋間酒店附近竟然有條街叫 Jessica Wong Lane， 我真係有。去到酒店嗰陣，我睇到佢哋嘅餐廳有 butter chicken， 我就覺得囉囉攣啊！因為每次去到印度人打理嘅酒店都好易中伏，間房隨時會好大陣叉味。不過一入酒店呢，就鬆一口氣啦，一切正常，仲幾舒服添。去到酒店嗰陣時呢，我哋已經玩到8點啦。響夜晚呢個島真係黑麻麻，乜都睇唔到，所以都冇乜風景好睇噶啦。食飯啦，今次嘅晚飯呢，我哋就去咗 The Freight Shed 食飯嘅，係一間響碼頭邊嘅餐廳，可以響湖邊度過呢一個黃昏時分。又係我當時成世人食過最好食嘅海鮮啊，係成個旅程入邊印象最深刻嘅一餐。我哋就分別嗌咗海鮮意粉、蜂蜜煎三文魚、青口同埋周打海鮮湯嘅。咁呢度啲嘢食呢，調味都唔會太濃，烹調嘅方向呢，都係在於引出食材本身嘅味道。因為呢個布雷頓角島呢，係有豐富嘅海產資源，我哋食嘅青口、帶子真係每朝早就響距離餐廳20分鐘車程外嘅地方撈上嚟。我響多倫多真係食唔到咁新鮮嘅食材啊！Day 5， 終於要進入今次旅程嘅戲屋啦！我哋會進入著名嘅沿海公路 Cabot Trail， 仲會去島上面最出名嘅景點行山徑 Skyline Trail。今日個天呢，仲陰過琴日啊！天氣預告仲話晏晝會落雨添。不過由於聽日就要返多倫多啦，我哋都只可以把握時間喺落雨之前盡量欣賞呢一個島。不過出門口之前都要食返個早餐嘅。6月中嗰陣時 ，IG 入邊幅相呢就係呢個時候影噶啦。喺呢邊呢，即係連加個油啊都可以睇到海。我哋係食飽，部車都食飽，咁我哋就行啦。
Cardboard Trail 咧特色就在於你沿住公路就可以一路睇到太平洋嘅景色。咁一開始就講過啦，呢段旅程最緊要嘅兩個目的就係睇海同埋食海鮮啊嘛，所以一路上我哋都會係咁落車睇海，一望無際嘅大西洋啊！咁我拍片嗰陣時就一路諗，死啦！呢啲景色對於觀眾朋友嚟講係咪太過普通呢？始終香港本身就係三面環海，山多平地少，仲有大家一年去12次嘅日本呢，都係一個太平洋島國，海景應有盡有。而對於長年生活喺多倫多嘅我嚟講呢，呢啲景色就真係好難揾到啦。咁我哋就一路睇風景啦，就慢慢進入咗布雷頓國高原國家公園區域啦。咁就好似上次Banff咁啦，入國家公園係要俾錢噶。進入咗呢個高原地帶呢，即刻多咗好多山景睇。呢個位可能由我嚟影就影得唔夠好，但係其實呢個係最可以代表到 Cardboard Trail 嘅畫面啦。而再揸前少少呢，條路就越嚟越斜咯。然後我哋就到達咗 Skyline Trail 嘅起點。Skyline Trail 係老少咸宜嘅入門級行山徑，全程先7公里。而且呢條行山徑呢，唔係響山腳開始嘅，成條行山徑嘅垂直跨度唔大，所以就算我係一個缺乏運動嘅肥呆，行起上嚟都算輕鬆嘅。響呢個山頭上邊，你都有機會撞到野生動物，唔係兔仔咁溫順嗰啲啊。加拿大就曾經有個歌星係喺呢度俾郊狼咬死啊，唔係靈芝膠囊喎，係嗚嗰隻膠囊喎。所以佢哋呢係有指示牌教你點樣應對膠囊。簡單嚟講呢，就係你唔可以退縮，你要帶翻佢哋轉頭。唔 work 嘅話，你就準備為生存搏鬥啦。呢度呢仲用圍欄圈咗一個針葉林保護區出嚟，你要入去嘅話呢，就要遊客自律閂門啦。如果唔係啲駝鹿啊，就會走入嚟將啲樹苗食晒啊！嚟到行山徑嘅尾聲，咁呢個位呢，就係 Skyline Trail 最出名嗰一節啦，係一個沿海嘅山脊，呢度地勢陡峭，欄杆又唔算多，對於我哋呢對畏高嘅夫妻嚟講，係咪去錯地方呢？於是我都只可以鼓起勇氣，再全程扶住我老婆行啦。當然啦，我都係有揾機會影低呢度嘅風景嘅。Skyline Trail 可以話係一個天然嘅觀景台，響呢度你可以睇到無敵海景，又可以望翻去布雷頓國高原，仲可以睇翻我哋頭先過嚟嗰陣時嘅路。網上仲有人話運氣好嘅話可以睇到海入邊嘅鯨魚。咁如果今日係晴天，你話有幾好呢？我其實係唔太捨得離開呢度㗎，但係我哋已經玩到晏晝3點，都係時候去食個飯啦。
不過我諗都諗唔到嘅係，旅行第一日嘅失誤終於喺度爆發啦。旅行第一日嘅熱痱呢，我本身以為我可以忍到返多倫多先處理，點知經過連日嚟嘅太陽照射，再加上行山徑帶嚟嘅汗水，患處就變得好嚴重。嗰日嘅晏晝飯，由於真係太辛苦呢，我就冇影落嚟啦。食咗啲咩都唔係好記得啦。食完呢，就問咗下鋪頭嘅店員啦，邊度有藥房？跟住就發現，由於當日係禮拜日，成個島就淨喺市中心嘅藥房有開，距離我哋足足係有2個半鐘車程啊！咁結果為咗買藥膏啦，我哋就放棄咗原本想行完 Cabot Trail 嘅目標，沿路折返，改成前往離酒店1個鐘頭車程遠嘅市區 Shoppers 買藥。依家諗翻都仲係覺得好遺憾。而呢個時候開始咧，天氣都越嚟越差啦，我哋就可以睇到大自然係有幾反覆無常。其實翻去嘅路呢係勁大霧嘅，但係唔知點解相機影出嚟都係咁清。反正呢段過程呢，因為皮膚太難頂呢，我都冇乜點影啦。總之買完藥，天都黑埋，雨又越嚟越大。咁本身大雨行冇街燈嘅山路就唔係咁容易啦。呢邊啲路仲要maintain得唔係好好，一個唔小心拓海都變填海啊！所以我哋都係決定返酒店休息啦。本來我哋係有諗過最後一日出海上鯨，亦都有諗過咧要行完剩低嘅 Cabot Trail， 但係考慮到個天又一路落雨啦，皮膚又唔好啦，揸咗幾日長途車又揸到攰啦，所以我哋就決定喺最後一日提早返去 Halifax，hea 到上飛機為止。咁離開布雷頓角島之前呢，我哋都仲係對呢度個海鮮念念不忘啊，所以我哋就揾多間餐廳食最後一餐啦。咁呢間叫 Charlene's Family Restaurant 嘅餐廳呢就好貼心啦，好感激佢哋肯響早餐時間煮晏晝飯俾我哋啊。個龍蝦包雖然改咗用早餐包，但係都幾好食。呢間嘅周打海鮮湯呢，亦都係成個旅程入邊最好飲嘅。除咗大家都會放嘅帶子、比目魚同埋蝦，佢哋仲放咗龍蝦同埋自家製嘅龍蝦油，所以味道就特別香濃啦。你可以喺呢碗湯入邊飲到成個 Nova Scotia。食完飯之後呢，就係時候離開啦。經過5粒鐘嘅車程返 Halifax 之後呢，我就想去一啲頭2-3日我哋去唔到嘅地方啊。首先我哋就去咗 Spring Garden Road 啦。會去呢度係因為之前路過呢度嗰陣時呢，覺得幾熱鬧下嘅，所以想嚟 𥄫 下。咁向呢條街度行下行下，就睇到一個好特別嘅公園，仲有一道大閘喎。原來呢度係 Halifax Public Garden。估唔到 Halifax 裏邊竟然有咁大座花園喎！喺裏邊呢，我至少睇到4對新人喺度影結婚相，盛裝嘅伴娘喺呢度同啲花爭妍鬥麗。然後我哋仲去埋位於海邊嘅 Point Pleasant Park。咁其實之後呢，仲去咗一個 shopping mall 消磨時間啦，同埋食 food court 嘅。不過嗰啲我就唔影啦，度度都一樣噶啦。咁今次嘅旅程呢，真係有好多嘢可以反省嘅。主要問題就係行程安排得太匆忙啦，短短6日之間去3個相隔5粒鐘車程嘅地方，真係太貪心啦！短短6日揸咗2200公里嘅車，想去嘅地方太多，導致我哋好多地方都去唔到，亦都冇喺呢段旅程入邊得到充分嘅休息。下次呢，都係揾個地方 hea 啲咁過1個禮拜算啦。咁終於返到 GTA 啦。不過我哋仲有一個地方要去，就係要去貓酒店接返我哋嘅乖女啊！好啦，咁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有機會再見啦，拜拜。